純講情故事。純講情故事將會喺每個禮拜咧，為大家訪問一啲喺香港非常之擅於寫愛情故事嘅一啲創作人嘅，而我哋咧都會將佢嘅故事咧改編成為一啲短劇俾大家睇嘅。至於今集係我哋第一集嘅純講情故事，今日我哋帶嚟嘅咧就係對於愛情非常之有經驗嘅一位創作人，佢就係林燕妮小姐啦。你好，你好。咁其實想問你一個問題咧，就係我好多朋友都中意睇你小說嘅，咁覺得你小說裏面有一個特色咧，就係對於角色形容得非常之細膩，同埋咧就非常之有現代人嘅特性喺個角色裏面。咁譬如話分手啊，講分手咁，以前嘅人可能咧就分咗手之後就反目成仇啦，咁而家可能咧分咗手仲可以做好朋友嘅，大家唔 mind 嘅咁樣。咁其實呢個會唔會係你對於分手喺而家嘅一種睇法咧？係嗱，講先你我當然係有好豐富嘅愛情經驗啦，我認咗佢啦。唔係你點寫出嚟得咁細膩？你未試過辣椒，你點知佢可以辣成點？係咪？咁現代人分手咧就係可以做翻知己情人嘅，即係喺情人與知己之間咧。咁有啲好好嘅朋友，咁佢啲心事啊咩都講晒俾我聽，但係呢嗰個時間只可以做到佢仲未曾有另外一個女朋友，同埋仲未結婚嗰時就可以咁樣樣。因為人哋結咗婚咧，或者有咗固定嘅男朋友，對方會呷醋嘅，咁我就應該識做啦。但至於我呢世人咧，我永遠會記得佢哋。我呢世人永遠唔會再同佢做朋友嘅舊男朋友咧，只得一個嘅啫。咁樣，咁另外咧，仲想問你一樣嘢比較得意嘅，就我知道你好中意咧喺你嘅稿紙上面咧噴上香水嘅。咁聽過查良先生亦都講過咧，就話你嘅文章好似係用香水寫成嘅。咁點解你會噴香水喺啲稿紙上面嘅？Eric 唔知用香水咁少啊，因為男朋友咧就10個有9個唔中意我搽香水，咁佢唔中意我搽又要送，我咪噴落稿紙度，咁我一路寫一路聞咯。咁而且咧，除咗香水咧，我仲要加上我畢生嘅快樂同埋悲哀。真係成條命咁俾咗佢咁寫落去㗎，係真係唔容易嘅寫一本小説。咁咧今日真係好多謝晒你上我嚟做我哋嘅嘉賓啊！咁另外咧亦都將你一本小説叫《神房》咧改編成為一個短劇俾大家睇嘅。咁裡面咧即係咁啱得咁巧咧，又係個女主角咧好中意將香水噴喺稿紙上面。咁不如我哋大家一齊睇下個劇，睇下有冇林燕妮小姐嘅影子喺裏面啦。